由信念沿路帶領，從迷霧裏找光明。步入最黑暗路程，人都沒有身影。尋遍現場沒見證，全憑直覺做反應。專心細意去聆聽，蒙着眼睛。凡人用雙眼如何望見心眼無從受騙，真相困於光源背面。害怕一串掛念成為弱點，才伸手去剪。為城內失神仍能遇見，感覺原來未變，還有另外苦也是甜。別怕有些眼淚模糊視線，情懷原是當天，塵埃未現。我會做個稱職嘅官，做我應該做嘅事。你最好唔好俾我親自捉到你做一啲踩過界嘅嘢，而違反法官守則。如果唔係，我會毫不留情咁拉翻你落嚟。如果你喺度就好啦，因為你一定會明我諗咩。上次條帶我叫廖丁上嚟 flash 嗰時，我係好想 po 信，但我冇 po 到㗎。你係咪想盲盒擔心死我哋啊？我哋而家咁樣。官直希望辯方律師可以解釋清楚兩件事發生並唔係出於巧合。如果唔係，難免會令人覺得被告有恐嚇大德人嘅嫌疑。法官閣下，我係趙正妹嘅代表律師啊。Yes， 終於翻嚟啦咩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嚟遲咗，我一落飛機已經即刻趕過嚟嘅。法官閣下，我反對被告突然加插辯護律師，因為咁樣做根本就係違反程序。我諗法官閣下唔會好似啲網民所講咁樣，因為被告係你嘅好朋友，而令到呢一場審訊變得咁唔公正。檢控你係咪覺得抽秤到法官閣下好開心咧？開心到自己有錯在先都唔知。你咁講咩意思啊？我個名一早已經出現咗喺代表律師名單上面啦。我之前因為屋企有事出唔到庭啫。而家人都知道，原來你冇睇清楚控辯雙方嘅來往文件添喎。哎呀，文大狀的確係喺被告嘅代表律師名單入面，不過為咗你當事人嘅利益，唔該你唔好再遲到。係嘅，法官閣下。辯方律師溝通好未？就本席頭先所提出嘅質疑，有冇嘢需要補充啊？有。阿孟協，點解咁做咧？又喺度玩嘢。辯方律師，小心你嘅行為會構成藐視法庭。法官閣下，我係有必要除衫嘅，因為我想證明一樣嘢。呢一條疤係我俾人斬傷造成。我懷疑指使人斬傷我嘅係本案嘅第一證人戴德仁。咁同本案有咩關係？就算戴德仁真係揾人斬傷你，你應該要去報警，而唔係揾被告私下去恐嚇戴德仁。如果我有證據嘅，我一早揾差人拉咗佢啦。咁冇證冇據，你所講嘅都係片面之詞嚟嘅啫喎。That's the point。我正想指出，第一證人佢控告我被告上佢 office 嗰度恐嚇佢，都只係佢片面之詞嚟嘅啫喎。被告的確有上過戴德仁嘅 office， 但係唔代表一定係恐嚇佢嘅，可能係上去質問佢點解要揾人買兇追斬我咧？喺戴德仁嘅 office 度冇 CCTV， 咁當其時發生過咩事亦都冇人知，會唔會有人係作賊心虛？我當事人明明同佢講緊嘅係 A， 但係佢轉移咗個意思 get 到係 B， 認為我當事人恐嚇緊佢咧。我講嘅意思明明係 A， 你就轉移咗去 B。 A 同 B 原來係咁解。而所謂時間上嘅吻合，即係指我當事人曾經出現過喺酒店，第二日又出現咗喺戴德仁嘅 office， 咁可能係我當事人佢第一日去質問戴德仁冇結果，第二日再去質問佢。另外，被告被控不誠實使用電腦罪，罪名係指使其本人或他人不誠實地獲益，或不誠實地意圖導致他人蒙受損失。我當事人佢亦都冇勒索，亦都冇曾經 post 過任何相上網，咁點稱得上有冇獲益呢？所以指控我當事人不誠實使用電腦罪係根本唔成立。反對，只要啲相係被告影嘅，而被告亦都曾經恐嚇過第一證人，咁被告利用呢一批相得到嘅好處，就係達到佢恐嚇嘅目的。咁動機咧？你要證明我當事人點解要恐嚇戴德仁先得㗎？
呢一點第一證人早已經喺供詞裏面提過，因為被告曾經幫過文大狀咁同戴德仁喺其他官司裏面交過手，就係因為咁樣，被告對戴德仁懷恨在心。咁你又檢控我當事人啦，又唔見佢恐嚇你，小學雞啊！你辯方律師，唔該你正經啲。我想講嘅係，我當事人身為師爺，處理過咁多單官司，點解偏偏淨係針對戴德仁？會唔會戴德仁做咗啲好過分嘅嘢，例如買兇斬人？盲仔，佢整唔死我嘅。從來只係戴生你想整死我嘅啫。盲仔，你想玩轉移視線，話我揾人劈你係咪啊？好，你夠料咪鋤我咯。我俾你囂多陣咯，遲啲你踎監嘅時候，我驚你變死狗咋。踎監入去踎係你嘅癲雞係咪啊？嚇，盲仔你咁辛苦出嚟都啱㗎，我可以親手送去癲雞一程。講咩啊？就算我坐監，我都要你陪埋我坐啊！好，嗱，口講個無憑，到時你睇下你哋個 friend 呢期嘅網絡紅人姣婆法官，信你都信我多啲。喺庭外接觸控方證人，做咩？又想踩過界？冇，咁我哋喺同一個停車場撞都好正常啫。何況都係戴生佢想踩過嚟在先。你講咩而家嚇？邊個踩邊個啊？大生，單案仲未審完，冇係同佢哋講咁多嘢。好 ，Let's go rock and roll。總之你而家翻嚟咧，就飛過倫敦啦。之前你唔喺度啊，我哋真係青啊！青你條命咩？如果你唔係同盲盒講嗰啲嘢，佢點會知啊？冇啊！冇咩啫？係你同我視像嗰陣啊，嗰句冇事震到咧。原來你青啊！你係我得幾多㗎咋？你喺瑞士嗰陣時同我講話，你掛住 Never 要趕住翻嚟香港嗰個戲啊！有冇搞錯啊？講一句都估到。咁我有 follow 香港啲新聞㗎嘛，我知阿 Never 俾輿論插得好緊要喎。Never。其實我知道佢幫緊我，不過因為佢身份，單 case 係未完，佢都要扮到好似同我哋割席咁。一陣俾人影到擺上網，佢仲難做啊！做咩啫？你兩個好似帶我去靈堂咁樣嘅？啊！你頭先喺法院嗰度好似開龍雀咁㗎。你唔使喺我哋面前度扮冇嘢喎。係咯，你翻得嚟即係民宿。我冇扮啊！我真係冇嘢嘅，我 OK 嘅。我去瑞士之前，我已經做好晒心理準備。喺佢臨終之前，我哋一齊經歷咗好多好美好嘅第一次。我哋第一次一齊去旅行，第一次一齊搭飛機，第一次一齊感受落雪。我同佢一齊完成咗佢好多嘅心願啦。佢走嗰陣時走得好安詳，一啲痛苦都冇，好有尊嚴。如果民宿嘅身後事有咩嘢幫手，即管出聲啊！黐埋我！你兩個咁多事，想唔預你哋都唔得啦。你把口啊，好似以前咁衰嘅，冇變過啊！佢肯開咪同我哋講感受 ，friend 咗噶啦，入咗。你而家先入，我入咗好耐噶咯喎。Yes。問咗，你翻咗嚟，咁單 case 交翻俾你揸旗，我做你副手啊。嗱，呢單 case 我都唔敢講我 sure win， 因為 Never 佢一定要揸正你做，所以今次點判好睇佢。佢講得淨係你先聽得明嘅 A 同 B 理論，咁即係證明佢係有心幫阿癲姐嘅。冇辦法啦，而家啲輿論夾得佢咁實，策略上我哋一定要係當佢係比一般嘅官更加嚴厲，咁樣嚟估佢下一步會點做。一般嘅官未睇證據同供詞。就照牌面嚟講咧，我哋依家贏面係一半一半嘅。如果我哋要確保呢單 case 係 sure win 嘅話，我哋一定要主動出擊。你係咪有橋先？我即刻 take action 啦！今次 take action 唔係你，係阿榮。哦，冇錯，我想申請一個新證人出庭。我哋仲有邊個新證人啊？
廖鼎，你想擺廖鼎上庭，指證戴德人買兇揾佢懟你，我嬲得滯，所以去恐嚇佢啊！我哋咁樣做，只不過係更加證明到啊，阿癲姐佢係有心恐嚇阿戴德人嘅啫喎。喂 ，OK 喎，可以拉埋呢條粉人一齊坐監，我有乜所謂啊？嗱，不誠實使用電腦同埋恐嚇罪，最多都係判5年嘅啫。當我黑仔，分開嚟判，我咪最多坐10年。戴德人，佢企圖殺人判終身㗎，乜都抵啦。我一日都唔會想俾你坐。This is the point, but 阿廖鼎又點會啊？肯孭條殺人罪出嚟指證阿戴德人先得㗎？佢唔會。咁你揾佢做證人把屁啊？我就係想佢嚟做我同戴德人玩 show hand 嘅籌碼。你又話冇把握，阿廖鼎會出嚟指證阿戴德人？喂，咁點玩 show hand 啊？同埋點解要咁快申請廖鼎上證人名單？唔等揾到佢先嘅？玩 show hand，除咗副牌要靚之外，更加重要嘅就係你台上面其他盟友嘅配合。我擺廖鼎個名上去，就係想俾其他盟友嘅 hints。黃官，辯方申請個新嘅證人上庭，呢張係新嘅證人名單。廖鼎？其實辯方一早證明咗啲相咧唔係趙正妹 upload 嘅，叫廖鼎上嚟證實呢一點毫無意義。我認為下一庭佢哋想證實嘅係趙正妹恐嚇你嘅動機。咁即係話佢哋要廖鼎上庭係指證我買兇想斬個死盲仔，咁啊癲雞咧先會衝上嚟 office 兇我，係咪啊？大生，你唔需要同我講吩咐咗廖鼎做啲咩。我做大律師咁耐，從來都唔問啲客人嘅真相，我只會提供最適合嘅意見俾佢哋。講真啦，你就係瓷器，佢哋係鋼牙，佢哋絕對唔怕同你硬冚嘅，因為佢哋衰咗，最多咪10年8年。但係你入咗企圖謀殺嘅，隨時踎一世。我最直接嘅諗法就係唔想喺庭上邊見到廖鼎。至於點樣去處置，我係諗唔到，你自己度度啊！好，辛苦晒你哥廷，不如俾 deposit 你先。我諗你誤會咗啊，大生。我今次幫你做嘅嘢，只係申請禁令，唔俾啲相出街。至於頭先我哋嘅對話，係普通朋友身份，你明嘅？好啊。好嘢。大生，我係阿二啊。你仲有緊要事要處理，我哋約食飯再傾。好。大生，今次你揾我嚟有啲咩事咧？如果你諗住問啲相嘅嘢，我真係咩都唔知嘅。一人做事一人當，係廖鼎對我唔住啫，唔關你哋事嘅。咁你以後繼續帶班兄弟幫我手啦。有咩幫到手，即管開聲。第一件事，我想你刮翻你以前個大佬出嚟。鼎哥，我哋都刮緊佢。嗱，個盲仔咧就將廖鼎個名放咗喺證人名單上邊，好大可能係個盲仔收埋佢嘅。老老實實啦，如果我再見翻你以前個老鼎，我真係會好眼冤。我知點做。哇！廖鼎班靚步晒喺度喎，條大鱷上吊啦！老大啊，佢哋出咗嚟。又係廖鼎班靚，日跟夜跟，煩唔煩啊？我收到風，佢哋堂口換咗大佬，而家有個叫阿二嘅人帶住班細嘅，戴德人仲發咗江湖通緝令，去掛廖鼎出嚟。我哋將廖鼎個名擺上證人名單條大鱷就雞騰啦！佢哋以為廖鼎喺我哋手上面，所以咪揾啲僆跟我哋，想刮佢出嚟咯。喂，我哋都刮緊廖鼎喎。係老闆。跟成點啊？黃新學呢幾日都冇揾過廖鼎。
錢你先揾。冇理由揾咗咁耐都揾唔到嘅喎。我問過大飛嗰邊，廖爹仲喺香港。得兩個可能嘅啫，一就係班撲街收到廖鼎好密，二就係廖鼎根本唔喺佢哋手上邊。佢話揾佢上庭作供係拋我哋嘅啫。全屋 check 過晒，冇偷聽冇偷拍，好乾淨啊！乾淨有鬼用啊！我哋離下一庭嘅時間都唔多，佢哋日日咁樣跟住晒，我哋根本都撇甩唔到佢哋揾阿廖鼎出嚟，咁點算啊？我就係要佢跟。和定，你跟咗廖鼎咁耐，你冇理由唔知佢啲私鬥或者着草路線嘅啫。我知道嘅都講晒俾你同 Gogo 聽㗎啦。阿飛丁哥哥啊，你講嘅地方我哋全部都揾過晒，但係冇發現啊！依嗰條胡鬚仔嘅智商邊可能匿得咁埋先得㗎？我揾埋老豆幫手㗎啦，同全香港大大細細嘅碼頭講咗，如果佢一揾大飛嘅話，就會通知我哋。阿孟協，你仲咁得閒喺度飲酒？如果俾嗰條大鱷揾到條胡鬚仔在先嘅話咧，咁呢鋪癲路啊真係青啦！你方條大鱷唔驚要坐一世監嘅咩？佢肯定仲急過我哋。即刻同我放風出去，邊個船家有廖鼎嘅消息，邊個就可以攞走呢嚿金磚。咁使唔使撤走監視盲仔嗰啲人，等全力以赴可以去揾廖鼎？唔使，就算廖鼎暫時唔喺佢哋手上邊，佢哋點都要刮佢出嚟嘅。當買個保險，兩邊都要做嘢。喂？大生，有船機嚟攞嚿金磚。咁廖鼎喺邊個碼頭上船？阿二啊，盲仔嗰邊唔使再跟落去，同我 call 晒所有人，即刻去西貢白沙灣碼頭。喂，帶啲人派嚟嗰啲人全部走晒喎。即係話佢哋已經揾到廖鼎，到我哋跟翻佢哋轉頭。原來你係想借大得人嘅人去掛廖鼎啊？我哋爭到廖鼎先開心都未遲啊！最驚係大得人先一步將佢殺人滅口，咁我哋係 game over 啦！我之前叫你裝個追蹤器阿二身上，你裝咗未？係時候去搶尋啦！反骨仔啊！同我大出世有今日，依家連你自己都唔掂啊！你唔好怪我！上車啊！打啦，胡鬚仔！咁多俾佢走甩，你係食屎啊！嚇！大生，如果廖鼎真係上庭對你出嚟，咁好麻煩嘅喎。不如你離開香港，避一避風頭啊！避你個頭！我就唔信廖鼎會蠢到出庭認話幫我殺人嘅。你唔好以為你救咗我，我就會感激你，幫你指證大得人。我係唔會咁戇居認自己係共犯㗎。唔好講笑，同我捉住佢揼佢兩錘先。頭先為咗救你，我爭啲俾人劈死啊！我哋預咗㗎啦，我哋冇諗過你啲咁樣嘅人啊，會咁樣徒步先得㗎，傻仔！喂！你點知道我袋裏邊係白粉啊？唔好玩啊！頭先你命都唔要啊，為咗攞翻個背囊，唔會係為咗條底褲啩？你一早露晒底㗎啦，胡鬚仔！你諗住攞包白粉去第二度再發圍，算把啦你！你個毒梟夢發完㗎啦，販毒要坐一世，一句啊，合作定坐監？你當我傻㗎？我都識法律㗎，上到法庭我認為共犯，我咪一樣要坐監。有人想同你講嘢，我係文山合。點啊死盲仔！如果我同你講，我唔係要你出庭指證大得人，亦都唔係要你認做幫兇殺人，我
我淨係想你幫我做場戲咧。楊檢控 ，Never， 我想同你傾下廖鼎出庭做辯方證人嘅事。原則上我係唔應該話你聽，廖鼎作為辯方證人上庭會講啲乜，但係佢嘅口供好可能牽涉另一單 case， 所以我要預先通知你一聲。其實廖鼎會指證戴德仁曾經買兇殺文身盒。如果趙正妹嘅恐嚇罪動機成立嘅話，你哋 DOJ 嗰邊可以檢控埋戴德仁企圖謀殺。咁到時我可以擱置住趙正妹單 case 先，等戴德仁單企圖謀殺審完有咗結果都得。廖鼎驚要坐監，佢可能唔認自己係幫兇。不如你哋考慮下將廖鼎轉做污點證人啦，等佢可以減輕指控，免受刑事追訴。我諗佢一定好樂意出嚟指證戴德仁買兇殺人。我好明白你哋嘅立場，做得檢控官梗係想打大鱷啦。依家辯方嗰邊俾咗手好牌你，冇理由咁輕易放過，唔贏都盡呃。最重要嘅觀眾已經嚟咗啦，慢慢讓我醒醒停停做好場戲去。陣間上到庭咧，你照事實講得㗎啦。我真係唔會有事。你放心，你係污點證人，唔會有事嘅。控方，你係咪要傳召控方證人上庭？係，控方想再傳召本案嘅第一證人戴德仁上庭作供。批准。法官閣下，我想請求先傳召辯方證人廖鼎上庭。辯方律師，你應該好清楚法庭係跟程序做嘢嘅，規矩係由控方證人作供完先輪到辯方證人。大生，請你講下被告當日上你 office， 咁被告對你講過啲乜嘢，做過啲乜嘢？證人，請你回答。當日被告衝入嚟我 office， 佢同我講話我呢挺人最驚就兩樣嘢，一就係冇錢，二就係冇面。佢唔係諗住攬住阿天度攬炒啊嘛？當時佢兇神惡煞咁衝入嚟，搞到我好嬲。但而家冷靜咗之後，我諗翻起，我確實誤解咗被告上嚟揾我嘅用意。請你講清楚，你覺得被告嘅用意係乜嘢？當時佢態度又唔好，語氣又唔好，加上我之前同佢積埋好多牙齒印，佢同嗰個文律師間接搞到我個仔坐監，仲搞到我女結唔成婚，我有乜辦法唔嬲佢啊？喂，你唔好賴得就賴喎！你自己啲仔女搞成咁係你自己一手造成㗎。被告冷靜。當日佢衝入我 office， 我覺得佢已經擺明車馬係嚟挑釁我，所以我先入為主，咁認定佢係想對我不利。雖然佢嘅樣係好猙獰、好惡死，可以講得上係好樣衰，但係事實上佢冇恐嚇過我。證人，你諗清楚先好答，因為而家你嘅證供係完全推翻你當初對被告嘅指控。我諗得好清楚㗎啦，我好遺憾喺開庭之前冇機會同被告嗰邊好好咁溝通，先至造成咁大嘅誤會。我實在唔希望有任何人因為咁樣而坐監。法官閣下，我冇嘢再問啦。辯方律師，到你盤問證人。法官閣下，我冇嘢再問。咁辯方仲需唔需要傳召廖鼎出庭作供？法官閣下，由於控方證人戴德仁佢嘅供詞已經推翻咗被告曾經恐嚇佢嘅講法，我認為辯方唔再需要傳召廖鼎出庭作證。就趙正妹被控刑事恐嚇罪名，基於第一證人戴德仁否認趙正妹有恐嚇佢，再加上冇直接嘅證據證明被告有恐嚇第一證人，由於證據不足，本席會接納檢控嘅申請，撤銷控罪。而就不誠實使用電腦罪嘅罪名，由於證實唔到被告係有恐嚇事主，所以並不構成被告係利用事主嘅相片去作犯罪或者非法獲益。再加上有合理懷疑上傳照片嘅並唔係
被告，所以本席宣判被告嘅罪名不成立，當庭釋放。喂，唔好講笑，打靶先啦先。冇事啦，終於冇事啦。慶祝我大步攬過，今晚全場我嘅，飲杯。廖定咧？熱睇啊！黑社會內訌，坐館廖鼎法庭外命喪亂刀下。條大鱷同佢社團班人點會放過佢啊？好啦，我哋唔好再講埋啲衰嘢啦。既然你今日冇事啊嘛，個場又你包晒啦嘛，咁啲酒又任飲噶啦嘛，咁就劈醉佢啦，係嘛？喂，好唔好啊？喂，好。驚你啊！嚟啊！你咪應該喺入邊同佢哋一齊慶祝嘅咩？你唔啱我？對你又從來冇 say no 噶啦。甜身嘅紅酒，你心情應該唔錯喎。你贏官司嘛，作為朋友點都戥你開心嘅。贏官司除咗我之外，仲有癲姐，你都戥我開心㗎。其實我都想同大家一齊咁開心。香港人好善忘嘅，尤其是啲網民。嗰一排大家就會唔記得癲姐單 case， 亦都唔會再記得你呢個踩過界嘅法官。到時又唔使一個人喺度吹海風、飲悶酒啦，係咪？我知啊，但係門面功夫點都要做嘅。太多人當自己係法官啊，中意 judge 人。為咗個避嫌，搞到好似斷六親咁。唔怪之啲人話做法官嘅都係寂寞㗎啦。我唔寂寞啊，我仲好識得為者揾節目添。哦，係咩？包括幫朋友客串做場戲。呢遞證人名單上嚟嗰陣咧，真係對我咁有信心，之後會知你想點。我從來冇質疑過我哋有默契。不如咁啊，而家放低你法官嘅身份，唔好再咁寂寞啦。Shall we dance? Sure. 其實同 Never 升嘅，從來都唔係我。你有冇聽錯啊？嗰個檢控官真係冇打電話俾個姣婆法官。我親身同楊檢控確認過，喺審訊趙正梅呢單 case 期間，的而且確冇接過 Never Wong 電話。咁會唔會係嗰個檢控官喺度講大話㗎？開庭之前，我經過停車場，的確係聽到嗰個姣婆話係檢控官打俾佢嘅喎。咁只有兩個可能性啫喎，一係就楊檢控講大話，一係就 Never 做場戲俾你睇。個死姣婆，夾埋個盲仔扇我，你哭咩？我就話理唔到啫。Never 係我薦佢做法官嘅，係時候我要做啲嘢。你約出嚟嘅目的似乎唔係淨係食飯咁簡單喎。咁我唔兜圈啦。趙正梅單 case， 你用咩手法處理，應該心知肚明嗬。我唔好明你講啲咩。做咩唔望住我？心虛啊！警告過你好多次，叫你唔好做啲踩過界嘅嘢。你身為法官，唔單止冇保持法官嘅中立原則，仲夾埋民生合喺度做戲，影響大德人呢個控方證人。咪錯，你呢個指控對我嚟講好嚴重，你有實質證據先可以咁講。如果我有證據，你就唔係坐喺我面前，係坐喺司法人員 committee 面前。我好清楚法官守則有列明，作為法官係冇需要受空洞嘅指控影響嘅。你仲記得自己係法官，
我未見過一個法官嘅私生活好似你咁唔檢點。法官都係人，都係有自己生活同態度㗎。你做大律師，仲可以堅持你所謂嘅生活態度；做法官就要公平公正。你成日群埋一班不知所謂嘅人，做埋晒踩過界嘅嘢，叫人點認同你、信服你咧？你可以詆毀我，但唔該你尊重我啲朋友啊！呢位成日幫住佢哋就叫正義嘛？你再咁落去，遲早俾人捉到你妨礙司法公正，到時唔好話法官啦，大律師都冇得你做。你點樣實現你嘅抱負？點樣幫啲無辜嘅人伸張正義？你成日講公平公義，究竟你知唔知乜嘢公平？點先可以伸張正義啊？呢個係我同你嘅分別啊！你追求嘅公平係唯一嘅平等，但係我作為法官就係希望可以扶助弱勢，而唔係做一式一樣嘅裁決啊！睇嚟到而家，你仲未知道自己做錯，我將我後悔推薦你做法官，令你越嚟越錯。我覺得你唔適合再坐呢個位，我唔會再幫你。如果你唔嚴正處理自己嘅錯誤，我告到終審法院首席法官嗰度，我都唔會罷休。仲唔叫我法官大人？唔係講玩，咩都玩得，法官唔得。你放心，我會做個稱職嘅官，做我應該做嘅事。隨遇而安啊！隨遇而安有客到喎。你聽啲腳步聲都知唔係客啦。好失望咩？唔歡迎我啦？一啲都唔失望 ，You're always welcome。終於唔使同你劃清界線啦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我冇得撈啦。咩冇得撈啊？因為我冇法官做啊。係我自己辭任㗎，私人理由。咁你之後諗住點啊？之後咪轉翻做大律師咯。手續上咧係要花啲時間嘅，咁所以咧就呢度附近睇定啲單位，諗住第日開 chambers 用。你轉做大律師，仲要喺呢度附近揾 chambers， 咁點算啊？我冇得撈喎，我實輸俾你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又係啊！我仲打算咧叫癲姐彈啲客俾我，你冇拖我手踭啩？唔會，乜都得，講雷噶嘛。你揾埋癲姐幫手，即係封我後路啫，依家。我不嬲都冇得撈噶啦，冇客揾你噶啦，我幫你揾 chambers。啱啦，盲人按摩啱我。啱你吧？你屋企底褲啊，全部都黃冚冚嘅。你睇下底褲。我去買底褲先啊。你去邊啊？大家 friend 嚟噶嘛？哇！你爭完癲姐之後，仲要同我爭埋 GoGo。I'm so lonely。OK，俾埋你。講咩啊？講到啲爭仔咁。呢一排唔做法官，做大律師。嗱，好嘢咧係要一齊分享噶喎。癲姐幫我揾 job，咁你幫我查埋案，咁冇抵觸啊？咁除咗一齊查案之外，仲可唔可以一齊做其他嘢㗎？冇嘢冇可能嘅 ，never say never。哦，咁我真係 really happy 喎！唔係 happy 住啊！今個月啲租你仲未交俾我。
Access to computer criminal。爸爸，喂 Yannis 啊，冇掛住我啫。嗱，首先你啲英文做乜搞成咁咧？第二，你唔撈偵探嘅話，可以選擇去撈泰國人妖騷嗰度。咩啫？人哋都唔喺泰國，人哋喺柬埔寨啊嘛。嗱，你唔好再撩我啦，我警告你，有冇時間喺香港俾人打咧？我 Yannis 啊，做咩會打人啫？你再撩我咧，信唔信我又多謝你㗎？嚟啦，你快多謝我啦！嚟啊嚟啊！你老陳打電話嚟啊！黐線嘅，講佢都即刻打電話嚟喎，真係。Hello 阿合，你幾好嘛？ OK 啊，你點啊？你估下我而家喺度做緊咩？蛇王打電話俾我。咁唔講，翻去做嘢咯。咁又冇，我都想聽你把聲。除咗想聽下我把聲，你會唔會想見到我啊？你呢個玩笑開大咗啲啦。我唔係講笑㗎，我講真㗎。你想唔想做復明手術睇翻嘢啊？我盲咗咁多年，仲睇得翻嘢咩？我美國 MGH 個舊同事話俾我知，最近有個新嘅復明手術係改良咗㗎。我覺得好適合你，你會唔會考慮下做啊？你記唔記得我同你講過，點解我咁堅持要轉去讀眼科啊？我真係好希望可以醫翻好你對眼，等你可以重見光明。你認真考慮下，你肯應承嘅話，我即刻翻嚟香港，親自幫你做呢個手術啊。Yannis 打俾你喎，傾咩啊 Google 真係八卦嗰啲八婆喎！你咁想知我哋傾咩嘅，幫我接多2單大 case， 我咪話你知咯。有人跟緊我哋。你會唔會諗多咗咧？佢呼吸聲好變態，心跳又好亂，隨時會發火。仲捉你唔到？你講乜嘢啊你啊？仆街！你做咩非禮我啊？喂，你慳啲啦！你咁嘅尊重，我會冇你。唔使講咁多，報警！你肯定係嗰條友飛你癲啫。係，嗰條友喺我哋後面，我聽到佢心跳同呼吸都好亂。佢未出手，我已經知道佢有唔妥。喂阿 Sir， 你都有眼見㗎啦！嗰個女人又刀疤又哨牙，好話唔好聽，盲嘅都唔會非禮佢啦嘛，係咪啊？更何況係個開眼嘅。但係有證人捉住你當時伸去人哋屁股度隻手，證明你有非禮個女人喎。證人？喂，佢盲㗎喎，睇到啲乜嘢啊？係我係盲嘅，但係我聽覺有幾準，阿陸你知㗎，係嘛？我唔會捉錯人嘅，個衰人真係有非禮過田姐。作為目擊證人，你睇唔到嘢，到時上到庭，個官會質疑你口供嘅可靠性。對方嘅律師亦都會咬住你呢一點。你自己係律師，你比我更加清楚。我知啊，但係我唔可以唔幫田姐，我唔可以俾佢受埋晒啲咁嘅委屈。我唔使盲盒幫我出庭作證啦，我唔告嗰條友啦，是但啦。盲盒，盲盒。盲嘅咧就以為自己有天眼通，學人做證人；醜嘅嗰個咧就以為自己靚爆鏡，幻想俾人非禮啊！你兩個嘢真係天生一對一擔擔啦，不知所謂。好啦，你嬲乜嘢啫？你而家自己放生個變態佬㗎，咪好咯，眼白白睇住人哋大魚大擺咁走咗。你驚乜嘢啫？你驚上到庭俾人笑你告佢非禮？我由細到大都俾人笑樣衰噶啦，怕咩啫？你唔怕咁，你做咩忍佢啫？人哋而家摸完你，再喺度笑你，就喺度話你，俾着你平時劈咗佢啦，好靚仔嘅咩人哋㗎？我唔想你上庭幫我做證人啊！就係因為我盲。喂，第一日上庭咩預咗㗎啦？你預咗對家律師實穩陣位鋤我哋㗎喎。係咁又點啫？我唔想人哋揾你嘅缺陷去攻擊你啊嘛！我有咩所謂啫？我唔想你難受啊！喂，盲盒啊，你唔好嬲啦，是但啦，係我冇吉事，係我衰女啦，好冇算啦。我唔係嬲你啊，我嬲我自己咋。我以為我可以憑住4感可以同正常人一樣咁生活，一樣咁做嘢，但係原來唔得㗎。你好叻㗎啦！有咩叻啫？你係一個大律師嚟。係咩律師啫？我連個證人都做唔到啊！而家我幫到你啲乜嘢啫？反而調翻轉頭要你顧我感受，應該講對唔住，嗰個係我啊！
美國 MGH 有個舊同事話俾我知，最近有個復明手術改良咗，我覺得好適合你啊！你不如考慮下試下做啊 Yannis， 你上次同我講嗰個復明手術咧，我考慮清楚啦，我想試下。你電話鈴聲出賣咗你啦 Sorry， 我遲咗少少。Welcome back。你點知呢個係我嚟㗎？你唔驚揞錯咗第二個女仔對眼咩？電話 keyboard 入邊每個數字嘅音頻都唔同㗎。呢度除咗你之外，仲有邊個會打俾我咧？原來你咁犀利㗎！咁怪唔之得，我叫你做復明手術，你要考慮咁耐啦。咁你話你親手幫我做呢個手術喎，我點都會有啲緊張嘅。緊張啲咩？其實由我識你嗰刻開始，我一路都有個心願，就係好希望可以睇翻嘢見到你。呢一個一路以嚟對我只係一個夢想。甚至乎喺個車上，我真係冇諗過有咁嘅機會可以真係睇到嘢，所以我點都會係緊張。我都係。當日我堅持要去讀眼科，係因為我真係好想醫翻好你對眼。我今次翻嚟，同你一樣，係抱住一個12年嚟嘅夢想。我同你一樣咁緊張。偏偏不知不見，很勇敢還是瘋癲？今天在你的面前，同情或懷念，彷彿只差一線。如霧和炊煙，浮雲偏偏蒙着視線。我願每一天無窮色彩共你發現。原來白天消逝，繁星天際，才看到光輝。有些不能忘的傷勢，我想得到你鼓勵。隨着日子消逝，離開之際，才覺放不低。